哇！我哋今晚咧仍然有好多精彩嘅故仔聽，多謝阿李家仁醫生嘅介紹啊！唔使客氣，我亦都係聽到津津有味。O K，有啲你都未聽過㗎？未聽過，你知我怕鬼故啊嘛。即係想當年睇嗰出電影西片，我都係揞住隻眼嚟。最似即係最開始咧個頭殼嗰度咩？嗰啲叫驅魔人嗰啲啊？驅魔人我都驚嘅，我都驚嘅。O K，冇辦法。好啦，咁今晚阿 Eva 繼續會講下一啲因為你喺工廠區啦、工廠大廈做嘢，都幾多呢啲啊？多㗎，嗱，不如咁啦，其實咧都係講咗句無處不在啦。咁我記得咧，我以前就好勤力嘅後生嘅時候，咁讀書不成啊嘛，咁覺得咦出到嚟唔夠料喎，咁都去放咗工就去讀書啊嘛，讀啲管理嘅課程啦。咁你知哇，翻到去都好夜㗎啦。咁我好記得有一次咧，嗰個年代應該係嗰個有套戲叫《鬼眼》啊，李心潔係咪啊？就係啱正值嗰套戲播上緊畫嘅。咁我記得嗰次翻到屋企都11點幾，樓下咁搭 lift 啦。一開 lift 門，我心已經知道唔對路啦，咁咯，自己知嘅喎。咁但係唔理啦，好攰啊，翻去啦。點解唔對路咧？即係覺得有嘢咯。我 feel 到唔對路，係梗唔係有個靚仔啦，有個靚仔我撲到咁入去啦，係咪？咁就係已經自己已經喺個空氣間咧，喺個空間裏面自己感覺得到。咁同埋咧好得意嘅，好多時通常咧一遇到呢啲咧，我係會見到咧一沉白蒙蒙嘅，我會知嘅。咁好啦，如是者咁照落入 lift 啦，咁撳咗我需要去嘅樓層，撞鬼啦，真係撞鬼啦！企喺度，點解咁慢嘅？好明顯覺得個 lift 上得好慢，跟住咧就喺我右手邊有人走埋嚟吹我嘅耳仔。哇！咁跟住我心諗啦，我心講嘅，我梗係唔敢出聲啦。又係呢一招點解我話使得咧？我當時就深呼吸，唔呼氣啦，閉氣。咁我心就講我搭 lift 嘅啫，大家一人一個空間，你唔好搞我啦。咁講完呢一句，跟住佢走嚟我左手邊，我好肯定係一個男人，佢就喺我耳邊做咗一個咁嘅動作，跟住我再望住到未啊咁當一到我需要嘅樓層，我嗰次就有啲驚，真係冇鞋玩劇走，嘣咁即刻出咗 lift。咁我睇嗰個 moment 咧，講老實，覺得好長嗰個時間，好似硬係仲未到啦。如是者咧，跟住咧，佢喺我右邊吹冇聲嘅當時，咁我已經開始 feel 到佢一定係一個男人。咁跟住到喺左邊咧，佢真係咁樣一下。咁跟住我好肯定係一個男人，跟住你唔好搞我啦，快啲到啦！咁一到咗我就即刻衝走。咁我出咗 lift 嘅時候咧，係咁搏命唞氣咯。OK，我就唔俾佢意識到我嗰個。真係好驚㗎喺個 lift 度。其實一個人咋，真係困獸鬥咁樣喎。係啊，一開呢門我已經見到，哇！一片白蒙蒙，搞乜嘢啊咁？咁另外仲有一單，又係工廠。嗰陣時係工廠區，我翻工啦，好早期就係頭先我第一單嗰個真人真事嘅嗰間公司啦。咁就係喺九龍區嘅九龍灣。咁咧，我好記得咧，一入 lift 門嘅時候咧，一開 lift 咧冇人嘅，其實忽然之間咧，一入 lift 嘅時候咧，成班人湧咗入去㗎，自己見到㗎。成班人一齊湧咗入去，跟住咧到某個樓層嘅時候咧。最經典仲係咩咧？譬如我去某一個樓層，咁我轉，咁你知啦，咁自己喺度整啲整路咁未到啊嘛，我高啊嘛嗰個層數，跟住因為我高個頭，哇，搞咩啲 lift 撳晒嘅，全部撳晒，跟住就逐層開，咁而且咧我係會見到咧真係有人出入嘅。咩人先？係點樣嘅形態先？咁當時入 lift 得我一個嘅。係咯。咪成班好佢好有影咁嘅，即係佢。係半透明，唔係講影，你係會見到有人出入，出入，跟住我精啦！哇，已經唔掂喎，撳晒啲掣嘅咁，慘啦！我嗰次你都唔知，我講俾你聽點解我咁記憶猶新嘅？因為嗰陣時雖然話唔先進啫，都有嗰啲叫閉路啊嘛，閉路電視。咁好啦，我出咗之後，我行樓梯翻公司，我唔敢再入。點不知冇幾耐，因為嗰陣時我好後生。
陰公俾管理處上嚟鬧我，話我玩呢係啊，嗱，好證明呢件事真嘅。哦，跟住我真係好無辜啊！嗰次佢話我冇撳啊，咁我講唔到咁靈異嘅，人哋唔信。佢話明明得你一個人搭 lift，跟住咧就逐層停，我哋係你撳噶啦，咁嚟鬧我啊陰公。所以呢一單嘢真係整蠱得我幾無辜，真係啊！之冤啊，係嘛？不白之冤俾人整蠱，咪咯，係叫被鬼整蠱啊！俾鬼整蠱。係啊，即係你話呢個係又係自己嘅親身經歷啦。總之最慘咧，我好記得咧，跟住入咗廁所喊，因為我講唔知點講好啊，因為我都唔知點解，係啊，真係好慘啊！嗰單嘢咧就真係俾佢整蠱啦，係啊，咁我都精噶啦，到咁上下都係唔搭落呢部 lift 走啦，自己行樓梯啦。嗰陣時後生行得下啊嘛，而家唔得啊嘛。跟住上翻公司冇幾耐，俾管理處上嚟揾我算賬。其實呢啲咁樣嘅嘢，譬如其他啲人有冇試過一路念南無觀世音菩薩啊？咁有冇用嘅咧？呢啲可能有嘅，都有用嘅。但係我想話咧，唔會每一個人喺嗰個 moment 仲做呢樣嘢噶啦，仲快走咩？係咪先？之後一路行一路念都未遲，我覺得。即係講到肉演，即係都驚㗎啦。同埋你會知道佢係咪敵對咯？如果係敵對嘅咧，就你自己知道係咪你前身㗎？你嘅冤親債主啊！不過佢識揾你玩咧，佢都知你有 feel 嘅。係啊，佢唔會揾一啲冇 feel 嘅人玩嘅。冇玩啊嘛，係啦，即係咁樣先。咁啊嗱，如果講工作，我真係遇好多啦。咁仲有一單好得人驚，好多係真係。真係咧，我真係嗰次我都賴尿啊！真係唔好意思啊，咁粗魯。嗱，又係九龍區，又係觀塘區個頭啦咁。喂，我哋都喺觀塘區喎，而家我翻工嘅地方。唔使驚，有我喺度，你唔使驚。唔使驚，我冇嘢嘅。我哋最緊要咧，正心正思正見，做每一樣嘢都係啱唔啱啊？咁我記得咧嗰陣時，因為咧我好多時要同外國對啊，咁變咗咧就譬如佢哋開工，咁我都未放工，咁啊做好多嘢嘅。咁啊間公司就得翻我一，好多時我做到成11、12點嘅自己。咁啊，因為我又係管理啦，咁啊自己有個房嘅。咁我咧就好記得嗰次咧點咧，鎖好門，咁啊走啦，熄晒燈，熄晒我係檢查過晒，尤其是我哋做 admin 嘅人咧，呢啲係好醒嘅，即係唔好嘥電啊，整好晒啲嘢啊，後樓梯啊咁。嗰個 office 咧，我記得有2000幾尺㗎，都唔細㗎。咁啊跟住咧，我鎖好門，落到樓下死啦，唔記得攞電話喎，咁啊都係應該有15、16年前嘅事，咁啊唔記得攞電話喎。咁你知啦，冇咗個電話唔方便，咁啊跟住翻上樓攞啦，一開鎖，咁因為我嗰個房間咧就近住個大門口嗰邊嘅，咁而個 pantry 同廁所位咧就喺度成個 office 嘅最篤。咁我一入去，梗係翻自己房間攞嘢先啦。咦？點解有聲嘅？傾鈴卡啦，咁啊以我個心態就梗係睇下發生乜事啦，係咪先？跟住我一望個 pantry。開咗，唔係開燈，有透光一套好光嘅。咁然之後咧，聽到入邊咧好似開 party 咁，同埋傾拎卡啦，啲人喺度攞碗啊、攞杯，即嗰種聲音啊。咁跟住我再望下，唔對路啦，出嚟噶啦。我點咧？即刻咩都唔好理，攞翻個電話 bling bling 冇係話踢走，鎖門走人。其實咧呢個 office 我唔係第一次見噶啦。而嗰次係最深刻印象。好啦，我哋翻嚟啦，咁啊繼續咧就同阿 Eva 傾偈啦。咁我講開啲 office 嘅嘢，仲有啊？有啊，嗱，好似我最近咁啦，我哋自己個 office 喺荃灣區，咁啊唔好講邊座啦，費事嚇親啲人啦。咁咧，其實咧，我哋我自己發現最近好似喺自己個 office 有一啲嘢入侵咗喎。咁我咧好多年前咧有個師傅咧，就介紹咗一隻香俾我，叫西藏除障香。呢個唔係牌子啊，呢個係品種啊，即係嗰個品種，唔係牌子，唔係賣廣告，冇牌子嘅。咁你唔識人都買唔到嘅。咁咧，佢就好多年前咧，佢就點解會介紹我用咧？咁你知人嘅運程有好有唔好啦。咁佢就教我咧，就嗱，如果有陣時咧，你去咗一啲譬如殯儀館啊，或者你去過夜街，或者你自己 feel 到唔係好舒服啊，或者佢腦好脹嘅人嘅唔係好清醒嘅個神志，即係唔係話暈啦，即係好似硬係思想唔係幾好嘅時候咧，你就點下佢啦。咁我其實咧
啱啱最近呢2個星期開始喺自己 office 咧就點咯喎。咁我啲同事咧就唔知咩事嘅。咁後尾咧我就同佢哋講我啦，我呢2-3個禮拜可能我會不斷每一日都會點下呢個香。咁佢哋就忍唔住啦。老闆究竟發生咩事咧？我話其實咧我見到個 office 有啊。哇！嚇死佢哋。係男人嚟嘅。哦。咁啊後尾咧，咁佢哋話唔係啊嘛，咁即係日光日白就都驚驚地啦。咁原來同埋我聽翻咧有一個舊同事咧，佢都講啊，原來佢夜晚黑有時喺度做嘢咧，都聽到好多聲。聽到好多聲，我自己好多時都有嘅，都知嘅。咁所以而家我都唔做咁嘢噶啦，得翻一個人打電話打唔切噶嘛，都唔知打搵潘生你好啊，定係打999啦，係咪啊？我驚我唔識開門啊嘛，驚到咁樣。咁咧我就點解我會點咧？呢2個禮拜，因為我發現咧成日喺廁所行出嚟嗰個位咧，就成日都有個人喺度走嚟走去，走嚟走去。咁好啦，咁啊點咗之後咧，嗱上個星期即係點咗個零禮拜，上個星期咧，另外有個同事啱啱早幾日假期嘅時候講翻出嚟，佢就唔係同我講，佢就問另外一個同事，佢話係咪男人嚟㗎咁？咁我嗰個同事話我點知啊？我又見唔到。咁原來咧佢話喺度做下嘢咧，見到一個半身嘅。哇！真係出現咗。係着皮鞋嘅，即係透透地咁樣嘅，着皮鞋企咗喺度。咁男裝皮鞋喎，咁我諗我睇到嘅應該都係男士咯。咁同埋咁我問佢哋驚唔驚，佢哋話都驚嘅。夜晚黑唔喺度做到咁夜啦，咁我話如果真係要做嘅都係齊齊啦，咁即係一路都冇嘅。係最近，因為我懷疑啊嚇，我自己估計咧，因為最近咧喺同層咧有啲裝修啊。咁嗰個裝修好多時裝修咧，佢都幾大個單位，咁佢喐啊。咁其實之前咧嗰幾個單位咧，佢係打通。咁我咧曾經攞嚟做倉嘅。咁我最近就話唔使啦，因為成本啦，同埋即係你都用過嗰邊嘅？用過，我就知道入邊有。我知道入邊有。同時間咧，點解我會知？我當時就唔敢同啲同事講，明明有嘅嘢就話冇，跟住咧會自己無端端走翻出嚟。其實我係知㗎。咁只不過擺貨咯。咁我都知道有啲喺度。咁我自己感覺就係最近可能喐啊。咁佢哋會㗎，一喐係啊，冇掟走啦。咁佢咪周圍去咯。咁之前冇㗎，好乾淨㗎。同埋咧，重點我自己個房間咧就供奉咗個觀音菩薩。咁你雖然話供奉咗佢啫，佢唔會話24小時咁樣㗎嘛。咁我發現咗咧，上2個禮拜咧，即係呢段時間啦。點解唔得意？我觀音歪咗，同埋咧最經典咧就因為我嗰個香爐咧，我裝嗰啲塔香嘅形式，咁咧就係心經嚟嘅。咁我會擺到好正咁對住噶嘛嗰個位，咁啊觀自在菩薩嗰幾隻字歪晒，擰咗我嘅。肯定冇人喐你啲嘢。肯定冇，邊個夠膽啊？學我細佬話齋，地球人見到我都驚啦。係咪？所以我好肯定。所以喺跟住冇幾多日，我就唔得啦，一定係有啲嘢。同埋我 lunch 嘅時間咧，我喺個會議室望出去嘅時候咧，係見到有個黑影行過嘅。哇！係啊。咁點算啊？而家？咁而家冇嘢㗎，咪並存㗎咯，由佢咯。咁我。不過咧，我都同佢講噶，嗱，其實今朝佢都有嘢喺度，我唔怕話俾你知，因為我今朝一翻到入 office 咧，係煙雨濛濛嘅，我見到，即係好似一陣嘢咁樣啦。咁 office 唔會咁啦，跟住我又點除障香啦，跟住咧我就知道有黑佢企喺我隔離，咁我就話嗱，唔好搞。仲有一樣嘢，你要保佑我風生水起啊！所以其實唔好抱一個驚嘅心態先啦，希望佢都平平安安，我哋又更加平平安安咯。咁你會燒啲嘢俾佢啊？我冇啊，即係過路錢啊嗰啲唔會啊嘛。因為講真咧，如果以我自己幾十年嘅經驗咧，有時有啲位咧，你唔好做。一做咗，即係好似7月14，我唔係話唔想做。萬一如果我有一日或者有一年我忘記，或者點樣咧，你就好麻煩。因為我亦都有啲第日再同你分享，有啲7月14嘅個上可能做唔足咧，我情願唔做。OK，咁樣咯。因為佢記住你點解今年唔燒啊？係啊，佢會記住邊間邊寫㗎，所以我就冇做到咯。係。咁當然啦，大家利是有一日好需要嘅時候，我都會做。
但係呢個 moment，我覺得係和平共處，咪和平共處咯。好 OK。係啊 ，OK 嘅，我覺得。哇！今日李醫生好多謝你，介紹咗呢個咁多貨朋友俾我喎。犀利咧，犀利啊！真係，所以犀利，咁犀利先要揾你嚟嘅啫。唔係，咁佢仲有其他嘢我知道。好多古仔。真係講唔晒住。好多㗎，好啊，因為咧我哋又成日要周圍去啦，又見得嘅嘢太多啦，同埋加上我自己嘅感覺都好強。咁留翻日後下次再傾啦，因為仲有好多。好，我哋再 encore 啊！好啦，咁今日好多謝李嘉仁醫生。唔使客氣。即係竟然間我冇諗過，我咁多年後見翻你，係同你即係傾鬼故啲嘢。係啊，我都估唔到。係，我呢個世界好圓嘅，有好多嘢嚇，即係人嘅關係有時又真係。喺某個玄機又再出現嘅，係啦，呢啲所謂緣分啦，係啦，緣分到咁自然咧就揾你噶啦，冇錯。OK。所以我覺得我哋人最緊要仲有一樣嘢要學嘅咧，就係惜福惜緣。啱。同埋我都學懂咗好多嘢㗎，喺呢10幾年就係話，哪怕一個惡緣都好，我希望化為一個善緣。唔好結到下一生。絕對係。呢個好緊要，冇錯，技巧㗎。同意。好，今晚唔該晒 Eva，亦都唔該晒李嘉仁醫生。Thank you，唔該晒。好，拜拜。